300萬都唔使嘅就可以擁有咁靚嘅一間獨立屋啊！大家有冇去過 W Hotel？ 有少少呢一種感覺。你睇個樓梯咧，當其時起嘅時候，好似話要攞 special permit 先可以起到呢個好靚嘅 floating staircase。行出去咧，佢呢邊咧仲有一個好靚嘅一個 deck， 可以睇到咧有少少山景啊。咁啊，其實咧係非常之靚噶，唔會再有當其時嘅呢一個特別嘅 land use contract 咧，係冇可能起到1:1噶啦。有冇影到佢啊？大家好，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 啊。咁今日咧 Vicky 繼續帶大家去睇筍盤啊。咁啊，成日咧同大家咧去到溫西嗰邊啦，睇300萬嘅 duplex 又有，300萬嘅 townhouse 嘅又有。咁咧今日咧同大家睇翻啲性價比高啲嘅嘢，300萬都唔使嘅就可以有到咁靚嘅一間獨立屋。咁今日咧 Vicky 咧嚟到列治文 Boyd Park 呢一邊啦 Hillboy 呢個區咧，同大家咧去睇呢一間3層嘅獨立屋啊。講真咧 ，Vicky 嚟嘅時候咧，都真係有被驚喜到啊！咁啊，即刻咧要同大家去感受一下今日嘅 house tour 咧有啲咩 surprise。歡迎又嚟到我嘅 house tour。今日咧 ，Vicky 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好 modern、好大、好舒服嘅一個獨立屋 layout 啊！咁啊，先同大家咧感受一下一入門口係咪好 open 嘅感覺咧？咁啊，你可以睇到啦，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獨立屋單位咧係南北通透嘅一個設計喎。咁我哋先咧行到嚟 living room 呢度咧，俾大家感受一下究竟係有幾 open 啊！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間獨立屋咧，佢特別嘅地方咧係我哋成層咧係 raise 咗嘅，我哋去到第2層嘅，所以咧你可以感受到咧成間屋嘅 living room 咧就好 open 啦，好開揚嘅一種感覺。咁啊呢度咧嚟到 living room 嘅地方咧係有16尺樓底咁高嘅，咁咧你可以睇到咧係一個好豪華、好 grand 嘅感覺啦。咁我哋再行去呢一邊咧，已經開始秋天啦，所以咧已經開始落雨，唔同大家行出去睇下。不過咧，俾你感受一下咧，呢一邊咧係可以望到好靚嘅一個 tree view 啊，因為我哋喺第2層啦，咁啊同啲樹咧係平排嘅一個感覺啊。咁行出嚟咧，朝早咧有個好靚嘅 patio 啦，咁可以望出去係非常之舒服嘅。咁我哋閂翻道門先啦喎，咁我哋轉翻嗰個鏡頭過嚟呢一邊啦，咁我哋呢邊咧係有一個咁樣嘅 deck 啦。咁我哋嘅右手邊咧，呢度咧又有一個細嘅花園。咁你睇到咧，唔係花園啊，露台啦。咁屋主咧呢度咧就係佢嘅種小花草嘅地方啦。咁啊圍住就好靚嘅。咁呢度咧就係有另外一個balcony 可以行樓梯落去後花園嘅。咁啊再轉翻嚟呢邊啦，同大家咧睇下kitchen dining room area 嘅地方，你可以睇到啦。佢呢邊個 layout 咧放咗一張咁長嘅一個 dining table 啊，完全咧足夠位置俾你不停咁樣兜圈都 OK。咁呢度就係佢食飯嘅地方啦，掛住一個好靚嘅一個吊燈啦。咁行過嚟呢邊咧就係一個好大嘅廚房，即係樣樣都係可以用個大嘅嚟形容啦。咁啊做咗啲好靚嘅一啲木面嘅 millwork 噶啦，咁全部都係儲物嘅空間啦。Fisher and Paykel 嘅電器啦，咁你可以睇到啦。屋主真係住得好好啊，即係呢度仲係好乾淨、好新嘅感覺啦。咁點解咧？係因為咧，佢呢度咧個廚房唔多用嘅，佢其實咧就係會用佢嘅呢一個 wall kitchen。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呢個單位咧，係有佢自己嗰個獨立嘅中廚啦。咁中廚咧，你睇到咧都係 very spacious 嘅。咁呢度咧都係有佢嘅一個雪櫃啦。咁就2個雪櫃啦，咁啊比較大馬力嘅抽油煙機啦，同埋明火爐。出邊嗰度咧就係電磁爐，呢度咧就係明火爐。咁你煲你嘅老火湯咧，咁就啱晒啦。咁呢度我哋去洗碗嘅時候咧，亦都有個好大嘅星盤啦。咁咧你可以即係有塊窗，咁咧亦都係比較透氣嘅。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係一個3層嘅獨立屋啦。咁我哋嚟家咧呢一層咧，佢係仲有一個書房嘅喎，好似講咗好耐都未講完。咁呢度咧就係佢嘅書房啦。咁呢個咧你可以睇到啦，係亦都係
專打一個好開揚嘅一個感覺啦。咁我哋咧工作嘅台喺呢度啦，望出去咧就頭先嘅一個樹景啦。咁我哋呢邊咧亦都係有一道門咧，即係你夏天你想唞下風嘅話咧，你可以種你好靚嘅花啦。咁樣行落去咧就係你嘅呢一個後花園啦。咁咧呢一層咧佢係有一個中廚啦。有一個書房釘啦，同埋咧仲有一個 powder room。咁客人嚟用嘅時候，哇！你睇呢個 powder room 個設計感都係十足嘅，貼咗一個深色嘅呢個磨砂嘅一個感覺嘅牆紙啦。咁你睇佢用嘅吊燈啦，用佢呢啲鏡咧都係真係好有設計感嘅。咁呢一層咧仲未講完㗎，佢呢度咧仲有 second living room 啊，咁我哋頭先講咗個 main living room 啦，因為門口呢度咧有個好靚嘅玄關位啦，咁啊可以放你嘅一啲擺設嘅嘢啦。咁我哋再行過嚟呢邊咧，亦都係非常之溫馨喎。咁呢邊咧佢就係佢嘅一個 guest 嘅 living room 啦。咁佢咧就係做咗呢一個咁樣嘅一個 accessory 嘅 fireplace 啦。咁我比較中意咧，今日有少少陰天啦。平時咧呢邊咧係可以望到少少呢一個山景嘅。呢度咧就係我哋嘅 main living floor。咁我哋上去睇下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佢係一個5房6廁嘅單位。咁上邊咧，我哋首先介紹一下呢一個floating staircase 啊，係好有設計感嘅一個玻璃嘅一個樓梯啦。咁當其時起嘅時候，好似話要攞 special permit 先可以起到呢個好靚嘅 floating staircase。咁咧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佢樓上呢度咧係有3個睡房嘅。我哋先睇下最靚嘅主人房先。一入嚟咧，大家有冇去過 W Hotel？ 有少少呢一種感覺，你睇下佢用嘅好靚嘅一個牆紙啦，同埋用嘅好靚一個吊燈啦，就好似一個酒店式嘅感覺咁樣。咁咧，我哋呢邊咧就係向翻北面嘅。咁啊，由主人房行出去咧，佢呢邊咧仲有一個好靚嘅一個 deck 啊。咁咧，其實咧，哇！天公造美，頭先仲落雨啊。咁啊，而家你可以睇到咧有少少山景啊。咁啊，其實咧係非常之靚噶。因為我哋咧係3層嘅一間獨立屋啦，所以咧我哋上到嚟呢邊咧係越過咗前邊嘅嗰2間 house 啦。我哋咧行過嚟呢邊咧，佢嘅設計咧其實處處都花咗好多心思嘅。咁你睇落咧好似一個牆咁，其實呢個咧係一個門嚟嘅。咁就係通向佢個 walk-in closet。Vicky 睇個 closet 都好大嘅，不過咧裏邊仲有衣服，我就唔推開俾大家睇啦。咁呢邊就係行過去佢嘅廁所啦。咁你同樣嘅就係相應啦，用呢啲趟門啦，有設計感嘅趟門。咁我哋行入嚟呢度咧，就係一個雙洗手盆嘅廁所啦。咁你睇到咧，佢呢度咧屋主咧揀燈嘅時候咧，都係用咗啲特別設計嘅燈飾啦。咁我哋呢邊咧係有一個 bathtub 同埋 shower。咁 shower 咧呢度咧好大喎，佢仲有幾個 jet 嘅。咁咧呢度咧可以唔同嘅一個 shower 嘅 experience 都可以喺呢度享受到啦。咁呢度咧就係佢嘅主人房啦。咁呢一層咧再同大家去睇埋另外嗰2間房。咁啊，呢度行出嚟咧，呢2間房咧就係 opposite of each other， 係分開嘅。咁我哋先行入呢一間房嚟睇下啦。咁咧佢間房咧全部都係好大 size 嘅。咁咧你放張 queen size 床、king size 床都冇問題。咁呢一間房咧，佢就望翻去後花園嗰度。咁啊由呢度睇咧，你都可以睇到係好靚嘅一個 tree view 啦。特別呢一棵樹咧，佢係somehow特別高嘅。咁啊其實咧就好似你成個窗咧就係望住一個好綠油油嘅一個感覺。咁我哋行過去另外一間房，咁咧全部間房咧都係有自己嘅套間嘅。咁呢度咧佢就係用一個bathtub 啦。咁咧佢哋自己因為咧你間屋主咧佢係自己 build 嘅，咁所以咧佢哋用料咧全部都係冇慳錢嘅，全部都係用呢啲大玻璃門嘅 bathtub 啦。咁你睇到咧後邊嗰啲瓷磚咧都係差唔多就係floor to ceiling 嘅一種瓷磚啦，咁啊就好打理啦。咁
我哋咧喺主層行翻落嚟咧，呢度就係佢後花園嘅地方啦。咁呢一層咧，你可以俾你自己屋企人住啦，即係老人家啦。又或者咧，如果你中意呢間屋，想要個 mortgage helper 嘅話咧，咁呢一層咧就可能有啲 potential 俾你啦。咁啊，我哋喺 backyard 行翻入嚟咧，呢度咧就係我所講嘅一個 potential 嘅 rental suite 啦，或者俾屋企人住嘅一個分開嘅一個layout。咁咧，你可以發揮一下你嘅想像力喎。咁呢度咧，如果你係出租出去咧，或者係做 Airbnb 咧，咁呢度咧就係你嘅 living room 嘅地方啦。咁啊，非常之 spacious 啦，樓底又好高啦，唔會覺得係好似地牢嘅一個感覺咁。呢度咧就係一個飯台嘅地方啦。你而家放4人台。你再放大啲嘅餐台都冇問題。咁你話啊，咁我出咗單位，咁你啲煮餸啊嗰啲係點樣咧？咁咧屋主咧佢自己起嘅呢間屋，咁佢都已經諗過度過噶啦。咁所有嘅 rough-in 咧已經喺呢個神秘嘅白色盒裏邊啦。咁咧如果你想 potential 以後做成一個 rental suite 咧，咁呢啲咧全部都可以有機會你加你嘅雪櫃啊、爐頭啊，咁各方面咧都可以喺呢度噶啦。咁咧，同大家咧去睇埋佢呢一層嘅 layout。咁呢一層咧係2間睡房啦，頭先同大家講過。咁呢度咧就係其中嘅一間房啊。咁你可以睇到啦，連呢一個房咧都係非常之 spacious 嘅，放張 queen size 床都冇問題啦。咁啊做咗啲好特別嘅一啲設計啦，亦都係帶好靚嘅窗，放張啊呢一個desk 都 OK 冇問題。咁我哋咧佢係配自己嘅一個套間嘅，咁呢邊咧佢就係配一個 shower 啦。咁如果咧你係屋企人係有老人家嘅話咧，咁你住呢一層咧就非常之舒服啦。咁你住喺呢度咧，佢哋行出去出邊咧就係一個後花園啦。咁咧亦都可以自己煮食啦。咁咧佢另外一間房咧，佢而家咧就係做咗一個儲物嘅地方啦 ，storage 啦。咁咧2間房係分開嘅，你可以睇到啦，呢一間房咧，亦都係有獨立嘅窗啦，同埋咧係一個好大嘅一個空間嚟嘅。咁啊2間房2個廁所，呢間房就冇套間嘅，但係咧佢個套間咧係設計喺出邊，咁亦都係有佢嘅原因。你想象一下咧。如果咧你係出租俾一家人嘅話咧，佢都會有自己嘅 visitor 噶嘛，係咪？咁佢有朋友過嚟嘅時候咧，佢哋用廁所咧，咁可以客人用呢個廁所啦，或者咧係你自己用嘅時候咧，行過去對面就 OK 噶啦。咁啊2房2廁嘅一個單位啦。咁咧佢咧你會話啊，咁我出租出去我仲要洗衣機㗎喎嚇，咁咧。屋主咧，即係你而家呢個咧，賣家咧已經同你諗好度過噶啦。呢度咧全部都係有晒 rough-in 可以之後做你嘅乾衣機、洗衣機啦。咁其實就係用呢個樓梯嘅位置咧，下邊做一個咁樣嘅設計。做完個 house tour 咧，多咗個嘉賓，咁啊同大家咧做一個recap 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我覺得咧方方面面都好吸引啦。咁啊首先一咧，佢嘅特點咧就係佢係非常之大啦，非常之光猛啦。咁 layout 咧因為咧係屋主自己起嘅，咁啊花咗好多心思，用料亦都好好啦。咁啊所有嘅設計咧都係好 make sense 嘅。咁啊再好特別嘅咧，同大家咧介紹下點解我覺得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咧咁筍咧，就係咧佢係用一個叫特別嘅 land use contract 啊。咁嗰陣時咧屋主起嘅時候咧係非常之 exclusive 嘅，而家已經冇呢一個呢個咁樣嘅land use contract 噶啦。咁佢咧嗰陣時起咧幾乎即係可以起1:1咁樣嘅呢一個 size 嘅屋啦。咁啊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佢係幾乎係4000尺嘅室內面積嘅屋啦。咁啊按一個4000尺嘅 lot， 咁啊你可以想象一下啦。咁啊所有嘅空間咧都係利用到嘅。咁係一個3層嘅單位啦，係一共係5房5個半廁嘅一間獨立屋啦。咁啊樓下咧可以 potential 咧個 2 bedroom 嘅 rental suite 啦。咁啊樓上咧 main floor 咧係一個非常之靚嘅好 bright 嘅 open 嘅 layout 啦。咁3樓咧亦都係有3個睡房啦，每個睡房咧都係有自己嘅一個套間。咁我睇咗咁耐，就同大家去講下價錢啦。咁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單位咧，佢係
叫價咧只需要283萬8咧就可以擁有呢一間咁大啦、設計感咁正啦、用料咁好嘅呢一間獨立屋啊！而家咧去買笪舊地自己起咧，都未必可以起到即係咁樣性價比嘅一間獨立屋啦，因為咧而家咧已經係唔會再有當其時嘅呢一個特別嘅 land use contract 咧，係冇可能起到1比1噶啦。咁今日咧同大家介紹嘅呢一個獨立屋咧，有好多小嘅細節咧都冇同大家去 go through 嘅，咁啊留少少空間啦，希望咧你可以親身嚟體驗一下。咁如果你中意咧呢間屋嘅話咧，想嚟睇下嘅話咧，可以聯繫我啦。咁啊，今集咧就講到去呢度。咁咧，如果你中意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啦。我係溫哥華地產經紀 Vicky，拜拜。